呢度咧就係紅崖洞嘅渡輪碼頭，我哋咧啱啱咧就喺呢個1號碼頭度落船，咁啊坐呢個兩江小輪啦，叫做咁又遊覽呢個嘉陵江加長江係啊，咁咧我哋而家喺嘉陵江就順流而落啦，因為去到前面就會去到長江嘉陵江交界嗰個位，之後入長江逆流而上嘅。咁啊，呢度上面就嗰個景點啦，啲打卡點啦，叫做紅崖洞啦，嗰啲旅遊嘢。頭先啱啱上面食嘢，咁其實就真係純粹叫一個旅遊點，冇乜特別，全部人做嘢。咁啊，呢度重慶都好多高樓大廈喎。咁一陣我哋去到個兩江交界位再影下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咧長江同嘉陵江合一嘅地點啦，下邊咧就係長江嘅下游啦。我哋而家接住中間呢個位，前面打橫嘅呢個長江，而家我哋喺嘉陵江準備出去長江度啦。咁啊，呢度係重慶嘅渝中區咧，已經好多高樓大廈啦。呢啲朝天門碼頭啦，即係而家好似都係叫做好多嘅朝天門碼，1、2、3、4、5、7、8好多個 number。咁我哋而家呢度開始準備入去長江。好啦，啱啱咧，我哋咧就喺呢個中間嘅嘉陵江嗰度出咗嚟，又入嚟呢個長江啦。而家我哋已經係個長江江。而家我哋喺長江逆流而上。啲水咧都唔係好急啦，可能有乾枯期，就水就唔係好急。呢個咧長江索道啊，佢今朝先玩完嚟呢個，係啦，咁啊呢架車就由北去南，嚟一架由南去緊北。其實長江咧就有呢啲咁嘅浮泡，幾得意啊，好似一隻船咁樣，船頭有條纜繩拉住，佢好似喺度行緊船咁樣。又一個標啦，呢個浮泡白色嘅，好似一隻行緊嘅船咁樣。呢個上游嚟嘅，佢哋咧就孭住個波波，孭住個波波就喺度順流落去，之後上返岸，都幾好玩啊！佢哋準備落咗水啦，佢準備游落去啦，佢哋睇埋呢度咧，明顯咧就有啲水唔夠，頭先嗰個咁急，隻船冇乜起落。咁啦，上面呢個咧行鐵路嘅南紀門軌道大橋，呢邊啲長江大橋咧，上層行車，下層就可以行鐵路。不過頭先嗰條南紀門軌道大橋淨係貨鐵路嘅。橋好得意喎！下層呢度行鐵路啊嘛，行地鐵嚟啦，行地鐵咁佢咧係可以睇到個車底如果有車過嘅時候，不過好可惜，我哋呢一下冇啦。啱啱個船過到橋底嘅時候，未有車過。哦，好可惜啊！我哋唔係喺橋底嗰陣時影佢過啊。哇！好多人游水喎，好多人。呢度咧，中間夾住嗰部車道啊，但係咁多橋，點解仲要車道咧？中間係可以上個車嘅，呢個車道喺邊度上車咧？
驅逐艦，咁我哋一陣就會去玩嘅，你睇下啦。166珠海。重庆市国内有限公司游船，本次水上公共游览即将结束，请各位游客请将老师洗手完毕，再关心分享与小孩到有带着的下船。準備落船啦！我哋埋邊度呢？我哋係咪埋呢度呢？唔知埋邊度喎，應該係喎。咁啊，我哋一陣就會睇呢隻珠海藍。哎呀，好舒服啊！冷氣梗係舒服咯。得啦，我哋上岸啦，謝謝。上岸。上岸。我哋前面已經係隻驅逐艦啦。